呢個紅蝦意粉，你食咗係翻唔到轉頭。1萬隻蝦你身邊有㗎。今日同隻蟹諗住出嚟撐台腳啦，點知就要甩埋兩個小朋友咯。呢度啲超大坑，1樓，哇，好靚喎呢度。飲波，今日我就係貪佢呢個10蚊嘅生蠔，叫盡佢。咁10蚊佢俾啲咩你咧？哇，10蚊隻真係抵到爛。一齊落去知啊，甜㗎。點啊點啊點啊點！即刻再食啊！叫咗唔同嘅小食，炸雞啦，勁香嘅松露 pizza 啦，仲有呢個爆汁嘅牛柳粒啊！最好嘅粥喎，哇係喎！想講下呢個蟹餅啊，不論醬汁配菜都夾得天衣無縫啊！成口都係蟹肉啊，完全冇蟹殼。招牌菜西班牙大蝦意粉啊！呢個蝦意粉你食咗係翻唔到轉頭。哇！1萬隻蝦你身邊有，哇！好有層次。係咪翻唔到轉頭啊？係有啲翻唔到轉頭。哇！呢個薰衣草松露燒雞冇揸流灘啊，裏裏外外都搽滿晒松露醬。每一啖咧都有煙燻同埋松露味。哇！呢個得，呢個勁啊隻雞，不愧佢出場嘅時候咁多排場啊！